今日嚟到旺角八達爪，用500蚊睇下夾到乜嘢。第一部推介機台門口啫喱劇，大甩埋去脫咗爪，第二下再脫，拉出咗少少，第三下揈埋去，將佢個頭轉咗出嚟，第四下托一托，咁就出咗啦。我哋都嚇咗一跳喎。第二部推介機台迪士尼，可以大甩，可以薄脫，咁樣拉拉又出咗啦。第二隻撐少少彈出自殺添啊！技解又一隻，第三隻，仲有夾3送，我哋揀咗 Lina Bell 袋，然之後又試下迪士尼掛件，一下就拋去洞口啦。再試下揾嘢撞佢，再撞，然之後夾個牌，咁就出貨啦。最後我哋夾 Pokemon 卡，只要左右夾埋出到3，我哋就可以有一刮，有機會中 PSA 卡啦。出埋呢包就搞掂啦。睇下點先，好緊張啊！可惜未有中到 PSA 卡啦。原來出咗貨仲有機會轉幸運輪。阿仔今次仲轉中埋指定一番賞，睇下佢抽成點先。係 H 嘅，呢度就係我哋500蚊嘅收穫啦。大家又覺得點呢？最後提提大家，呢度有飲品零食供應，鍾意就快啲嚟啦。